Hello， 大家好，又係我華啲啊！今日咧，我哋同大家嚟到咗我哋嘅呢一個惠陽站旁邊嘅星河單體啦。咁今期節目咧係同大家上去睇少少唔一樣嘅嘢。咁之前咧，大家都一直關注緊我哋啲1號樓、2號樓嘅一個實際景觀啦。1號樓咧就整咗個示範單位，大概都可以睇到個景觀係點。但係咧，自從2號樓推咗出嚟之後咧，好多人屬於係叫做盲買嘅，因為只係睇1號樓上邊118方嘅示範單位嘅間隔啦，或者係睇翻我哋嘅直廳3房94方嗰個嚟參考118方嘅4房，即係話多咗一間房喺邊度係咪？但係實際上嗰間房入邊嘅間隔係點樣呢？同埋望出去嘅景觀係點樣呢？一概不知嘅。好，咁今期節目咧，阿華啲咧就帶大家上工地上去一齊去睇一睇我哋呢一個2號樓佢嘅實體景觀係點個樣嘅。咁簡單啦，今期都喺呢一度同大家講下我哋星河單體嘅大致情況先，俾嗰啲未有睇過星河單體嘅朋友仔都有一個大概嘅概念先。咁星河單體呢個位置咧就係屬於我哋惠陽站片區，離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咧呢一度打部車過去咧，或者我哋自己開車實測過咧，其實就係得3到5分鐘嘅一個時間咧就可以去到噶啦。咁社區裏邊嘅話，有咩嘢呢？嗱，咁首先我哋對面嘅呢個星河 Coco Garden 咧，係個商場啦，自大嘅商場。佢呢個樓下門口嗰個位置咧，就有我哋嘅愛心樓巴，可以直接坐樓巴咧，係翻到我哋嘅蓮塘關口嘅，都係非常之方便我哋香港街坊嘅一個出入嘅。包括入邊嗰個位置向前行100零米咧，我哋環島轉盤個位置咧，仲有呢一個深惠二支線嘅巴士，可以將你送到去我哋嘅沙田地鐵站，坐地鐵亦得。當然個時間會比較耐嚇，因為坐過去都要40分鐘左右。咁加埋地鐵1個幾鐘咧，其實咧你都要去到差唔多2個鐘翻到嗰口嚇，唔太建議大家選擇呢一種方式作為下策。咁然後嘅話，我哋星河呢個社區嘅配套咧係非常之齊全，亦都係以呢一點去著稱嘅成熟嘅配套百萬大盤嚇。咁我哋咧除咗有呢一個星河 Coco Garden 呢一個商業啦，咁入邊有我哋嘅影城啦，有食飯嘅，有飲嘢嘅，等等都係好齊全嘅。咁前邊咧有2間我哋嘅西式快餐，我哋嘅一個麥當勞同埋肯德基啦，都係開喺呢一度嘅。咁然後商場嗰邊仲有瑞幸啦，大家常見嘅一啲比較餐飲品牌啊，都係會有嘅。咁然後社區裏邊內籠咧一圈圍住咧，開起身非常之多嘅我哋啲街鋪啦，都可以滿足我哋日常嘅一個生活所需嘅，涵蓋咗我哋衣食住同行咧，就社區本身都有噶啦。反正我哋醫療食嘅嘢、整頭髮、護膚等等嘅咧，都係齊全嘅入邊嘅呢啲鋪頭嘅話。咁仲有咧，我哋行入去中間社區中間個位置咧，仲有一個我哋嘅業主會所啦，有我哋嘅星動力體育樂園，入邊咧有足球場、籃球場同埋咧我哋嘅羽毛球場、網球場都係齊全嘅。咁仲有咧我哋嘅室內高爾夫球啦、瑜伽室、健身房啦，都係齊全。所以話你想喺呢度娛樂嘅話，做 gym 又得，去打波又得，基本上咧都係可以滿足到我哋嘅一個運動娛樂嘅一個需求，足不出戶，唔需要去其他地方都可以滿足到嘅。而且旁邊仲有我哋嘅亞公頂森林公園，屋苑裏邊咧就有我哋嘅私家登山步道，直接可以喺我哋屋苑裏邊咧就可以去爬山嘅，都係非常之方便。配套咧就唔使我講啦，非常之齊全嘅啦，包括咗仲有我哋嘅呢個12年制，唔係應該講係15年制啊，從幼稚園到高中嘅華師附屬學校咧，全部都喺我哋屋苑旁邊嘅，係我哋屬於星河單體嘅一個自己嘅自有配套嚟嘅。所以話對於屋苑嘅一個增值同埋保值嘅作用咧，亦都係有非常之大嘅一個影響。唔少大陸嘅家長亦都係衝住呢個學校咧買屋買喺呢度，俾細路仔享受一個優質嘅教育，喺呢度讀書同埋方便享有一個生活嘅配套嘅。OK， 咁依家咧星河單體賣緊嘅咧就係1座同埋2座呢2座樓嘅。咁1座咧賣到啲已經係剩得貨尾零零散散，剩得最多都係最大嗰啲131個戶型噶啦。所以依家主力喺度賣緊嘅咧就係1號樓嘅。咁1號樓咧佢有一個優點咧，就係佢成個小區 T 區裏邊咧係樓間佢最大嘅2號樓講錯咗，係2號樓咧係樓間佢最大嘅1座樓嚟嘅，屬於係橫跨咗成個 T 區，從我哋嘅2座到5座、6座之間呢一個成個橫跨距離咧係非常之闊嘅樓間距，同埋望晒最全嘅中央花園嘅。當然佢都有佢嘅缺點嘅，陣間我上去到同大家睇佢嘅實體，我就會一一同大家去用鏡頭
詳細咁樣、真實咁樣呈現俾大家，同埋咧同大家亦都去講解翻佢嘅坐向等等嘅一個問題，俾大家分享翻、參考翻。好啦，歷盡我哋重重困難，終於上到我哋星河單體2座嘅呢個實體示範單位啦。咁因為咧，依家呢一個2座咧仲係喺度施工中，包括呢個示範單位咧都係未完全完工嘅。咁我哋所以上嚟嘅話，都需要經過重重嘅一個報備啦，同埋嘅話，我哋要嚟到呢個工地現場咧，都係要由我哋工人審核啦、戴埋頭盔啦，先上到嚟嘅。因為已經上到呢個示範單位呢度啦嚇，咁所以我就除咗個頭盔啦，因為好焗啊，真係今日嘅天氣。OK， 呢度我哋見到出邊呢條高鐵經過喎，但係完全冇聲喎。OK， 呢個隔音係 OK 嘅，雖然話近啦。好啦，咁我哋依家上到係3樓嘅一個示範單位，咁我哋呢個2號樓依家總共咧就係2隻積嘅，一個118嘅直廳4房，同埋一個118嘅南北通雙露台。咁我哋上嚟今期節目咧就主要同大家嚟睇一睇。話大家知喺呢一個2座呢邊嘅話，點樣去選擇啦？同大家睇下對比下唔同嘅景觀啦，同埋咧同大家簡單講翻下各個戶型之間有啲咩樓層貨量嘅價單，同埋個區別喺邊一度，幫助大家詳細咁樣去參考下點樣去做選擇。嗱，咁我哋就從01開始啦。係啦，講下呢度係2梯4房嘅佈局嘅。咁01單位咧係我哋118方嘅一個直廳4房。咁我哋02咧同佢係調轉嘅一個對稱戶型嚟嘅啫。好啦，咁先睇下我哋嘅01單位。咁入翻嚟照常都係要睇下我哋嘅一個間隔情況先，同埋交標情況先啦。咁入門呢一個位置同之前一模一樣嘅呢一個複合門啦，帶松下嘅指紋密碼鎖啦。咁同埋我哋嘅呢一個玄關櫃都係做好俾大家，帶埋呢個全身鏡嘅。OK。嗱，入邊儲物格都係非常之多喎，啲鞋櫃啊，呢啲係啦，呢個位置掛遮啊咁樣嘅，呢邊亦都係鞋櫃嚟嘅。咁嚟翻廚房呢邊咧係一個大 L 型嘅一個廚房，到時候我哋嘅呢個3件套啦，都係配齊晒俾大家。咁佢呢個有燃氣爐咧就未有安裝嘅，同埋呢度呢個推拉門咧都係未有去安裝，我啱先都講到係未完工嘅一個狀態嘅。好啦，入翻嚟裏邊咧，同樣都係呢種1.2米嘅牆磚啦，地面做埋我哋嘅一個尾縫嘅操作啦，牆身都係碌鎖一個白色乳膠漆嘅。咁頭頂咧配2盞吸頂燈，以及咧會做咗一個我哋嘅內嵌式嘅一個吊頂，以及咧射燈入邊仲有個內嵌燈帶嘅。咁我哋呢一個01同埋02 118方直廳4房咧，佢係一個正南向嘅朝向嚟嘅。嗱，咁我哋01單位呢一邊咧，係直接望出去成個樓間距，呢度到我哋前邊6號樓嘅樓距咧，係成個 T 區最遠嘅一個樓間距嚟嘅。同埋咧景觀相對嚟講，亦都係冇咁多遮擋嘅一棟樓，所以嘅話，如果揀118方直廳4房咧，我會比較建議大家選擇呢一個01單位，從我哋嘅一個景觀上嚟選擇嚇。當然佢嘅價錢咧，亦都係貴翻好多嘅嚇。OK， 咁然後前面基本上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望我哋到時成個中央花園咁樣嘅一個位置啦。雖然 T 區咧，其實佢就係即係成嚿地咧，因為比較細啦，所以嘅話中央花園嘅面積就唔係好大啦。但係呢一個位置咧，就相當於俾咗我哋成個 T 區最大最闊嘅一個樓間距啦。咁我哋右手邊咧望過去咧係3座，打緊地基嘅起緊樓噶啦，依家3座嘅呢一個樓，咁所以右手邊咧係會有少少遮擋。陣間睇02咧就會發覺噶啦。咁呢一個露台同樣都係2米深嘅一個大露台啦，呢個位置都係非常市正嘅。咁到時候我哋喺呢一邊做翻個陽台訂製嘅陽台伴侶，同埋咧做埋我哋嘅嗰個洗衣機嵌入式嘅喺下邊嘅。咁睇翻入邊嘅內籠啦嚇，我哋呢一度呢個公區衞生間同之前嗰啲都係一模一樣，同示範單位嗰啲嚇，交標配置都係一樣噶啦。直一個2段式嘅直入嘅呢一種洗手間設計咁斜對面咧就係我哋嘅第一間客房，咁呢間客房都係正南向望翻個花園，而且01單位我點解咁推介咧？係因為佢啲房間喺廳開始越往房間走，佢視野係越冇遮擋嘅，咁樣望出去。咁睇翻依一吉屋嘅裏邊嘅一個狀態嘅情況啦，基本上我哋可以睇翻，如果做唔需要做呢一個榻榻米嘅情況下，都可以做1.5米嘅大床3邊落床。咁如果做埋個榻榻米嘅呢種間隔使用嘅話，咁我哋呢度做咗張1.8米或者2米嘅大床，用埋個飄台咧都係好好使嘅。
咁再過嚟呢一邊咧，我哋第二間客房。咁第二間客房咧，我哋係會比前邊呢一個1號樓會擋一部分嚇，比嗰個129嗰個擋一部分。但係呢邊望過去咧，係我哋係望山景嘅啦，咁樣嗱，從呢個窗望過嚟呢個視角係望山景嘅。咁當然個鏡頭睇可能同我肉眼睇係有少少區別嘅，肉眼睇係會相當於有少少似拉近咗個距離個感覺嘅。咁睇翻呢間細房嚇，細房裏邊嘅空間咧都 OK 嘅喎。如果我哋係咁樣做一個榻榻米咧，呢邊都係夠咗個1.8床，呢邊仲可以做到個書台或者做個衣櫃咁樣嘅。同埋咧呢啲窗咧，佢所有都係做咗上下兩格細窗，並且全部採用咧係中空隔音玻璃去俾到大家嘅。有時候咧唔需要下下開咁大嘅窗，有啲人唔中意嘅話。咁然後呢一邊咧就係我哋第三間房，同樣都係南向嘅呢一間房嚟嘅。都係望翻成個中央花園，無遮無擋呢個位置。越靠近主人房嘅方向咧，佢嘅遮擋就越少，直接望前面中央花園嘅。所以話成個視野景觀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咁睇翻裏邊啦，樓地面咧都係同之前一樣嘅膠標嘅啦，都係我哋嘅一個複合木地板啊。咁然後呢度房門咧就全部都未係有裝嘅，但係我哋可以睇翻佢嘅一啲牆體做工啦，呢啲批灰啦都係非常之整齊，厚度好均勻嘅，可以睇到嚇，唔會話有啲地方特別之厚，或者有啲地方特別之薄咁樣，非常之均勻嘅。好啦，咁睇翻個主人房先啦。主人房呢一邊咧就一個細細地嘅270度窗位，當然左邊就冇咩望嘅，主要都係望翻呢個中央花園啦。咁中間一大塊整體嘅玻璃望出去咧，無遮無擋望中央花園，成個景觀都係非常舒服嘅。OK， 嗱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內籠空間啦。我哋可以做翻個3邊落床嘅1.8米大床，呢邊再擺個大衣櫃咁樣嚇。然後呢邊係我哋嘅一個主人套位，主人套位裏邊嗱配電動馬桶、鏡櫃、洗手台同埋頭頂嘅呢個飛雕嘅浴霸、浴室寶都係配齊嘅。啱先公衞頭頂都係有嘅，我就可能冇拍俾大家睇啦嚇，咁然後呢一個主人房嘅廁所望出係望少少嘅山景啦，唔係好多。咁內籠個空間呢一個位置大概係90公分左右嘅，幫大家做埋咗呢一種浴室地板啊，咁大概係1指深嘅一個走水位置，周邊一圈。咁呢啲細節位都係做得唔錯嘅。好，咁我哋再過去睇下隔離嘅呢一個02單位啊。咁02單位開始啦，我就唔會咁詳細講啲咩入邊嘅配置嘅嘢啦，因為都係一模一樣噶。只不過佢係個間隔對稱翻咗嚟嘅啫。OK， 好啦，咁嗱入翻嚟02單位，咁啲房咧就翻咗我哋呢一個方向咯喎。啊，呢邊係南，呢邊係北，上北下南，左西右東。咁02單位咧嘅房間就喺西邊嘅。啊，咁我係啱先01單位咧嘅房間喺東邊嘅，所以點解01單位會比佢貴？唔單單只係呢一邊嘅露台嘅朝向同埋我呢個景觀，因為呢一個位置咧更近咗3座。咁其實直面望咧係冇問題嘅，直面望都係望中央花園無遮無擋，最中間嗰一塊。但係右手邊你咁望咧，就會俾佢嘅3棟咧會有少少即係感覺頂喺你面前咯，係啦。睇個人嘅接受程度嚇，反正我就如實將呢種情況話翻大家知啦。啊，咁今日上嚟同大家睇實體都係呢個目的嘅，因為之前上唔到嚟啦，所以好多人都唔知道入邊係咩景觀睇乜嘢嘅。嗱，咁我哋就02單位越靠近主人房就越被呢一個3號樓遮擋，就係咁解。嗱，呢邊又會擋得多少少啦。咁我一直望住咧，我係感覺我嘅右邊眼係望到呢一棟嘢，冇辦法忽略嘅感覺嘅。咁然後呢一度咧，主人呢個公衞呢邊咧就會有少少係望住我哋出邊嘅一個啲牆體。同埋咧就會有少少，如果唔開燈嘅情況下，個採光會有少少差嘅。好啦，咁然後呢一邊呢間房啊，變翻喺西向嘅一間房，望出邊係，如果高樓層咧呢個位置望出去，可以望到嗰條淡澳河嘅。嗱，呢個河邊嗰個位置係下邊係條河嚟嘅。依家低樓層睇唔到河水啊，高樓層就望得到嘅。呢邊就望翻出邊我哋嘅城市夜景，長通禧園啊嗰邊嘅。咁然後呢邊第3間房啦喎，嗱真係越過嚟就越係會被遮擋。呢邊咧其實就都望得到我哋中央花園，到時候啦，呢邊係中央花園嚟噶嘛。咁但係咧你感覺會有一半係被呢棟樓擋到啦。咁再去到我哋嘅主人房咧就更攞命啦，一入嚟擋到正。嗱，你要睇花園咧就變咗喺呢個位置望。咁樣望咧，你就冇遮擋，
就睇得到將軍花園。但係咧，去到同六棟同六棟五棟呢個係五棟，同五棟之間啊，呢一會俾呢隻角遮到咗，相當於少咗呢一忽嘅花園，就只望到我哋呢一邊大概係3/4嘅花園，但係嗰部分咧有少少係遮擋噶啦，就係咁樣嘅。咁相當於呢一邊咧就完全係擋到佢噶啦。咁然後我哋嘅主人套位裏邊咧，就同樣係望翻我哋出邊嘅一個河景啊呢啲嘢。不過咧，呢一個零二單位比起另一單位咧，咁我哋啲房間呢一邊係會有太陽下晝西曬過嚟，從牆體咁樣曬過嚟，就會有少少嘅一個熱度咧會透入嚟嘅嚇。所以嘅話，如果係揀呢個118直廳4房咧，我會更建議大家寧願使多少少錢啦，可能揀翻另一單位會舒服好多。當然02比起01咧，性價比係會高翻少少嘅啊。咁啊，然後再翻過嚟呢度睇翻118嘅南北通兩個單位，03單位同04單位又點揀咧？咁首先呢一個03單位咧，佢係一個我哋嘅屬於西南向。嗱，我哋又睇翻個間隔先，因為呢一個118係未有睇啦嚇。咁我哋咁樣直望過嚟，其實係望牆體嘅，就唔係望個廳嘅。因為佢係咁樣斜住入嚟，斜入式，所以咧佢就避免咗一種喺出邊直接望到我哋廳隱私感嘅。我啱先行入嚟咧就發現咗啦，嗱，呢個燈帶咧佢自動係感應着嘅。佢依家就着咗，啱先係未着嘅。咁入嚟旁邊咧就有第一間房，呢間房咧都唔算細嚇，但係咧03單位係會俾呢個3座頂到實一實嘅呢個位置。OK。咁然後出翻嚟，我哋出邊南北通雙樓台，客廳同飯廳嘅開間都係一致做同款設計㗎啦。咁先望下，哇，打開咗窗飛咗隻金牛入嚟添，係啦。呢個咁啊，後邊咧就係山。咁同大家亦都講翻下呢一度嘅一個少少缺點啦。因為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望到嗰條高鐵嘅嚇。如果打開個窗嘅情況下咧，就會有少少高鐵嘅一個噪音嘅影響嘅。咁後邊咧其實望山就唔係好多嘅，係望到一啲山腳下嗰啲植物嘅啫。咁遠處咧望到少少嗰個，唔係少少係望到正嚇，望到正嗰個爛尾樓嘅嚇。同大家講下呢個係爛尾樓嚟嘅。OK。爛尾咗10幾年嘅啦呢個，咁然後前面主露台又朝西南嘅，仲加攞命，頂到正，頂到實一實呢個位置，直接前面就係山洞。咁到時望係望咩咧？就望樓下少少嘅平台花園。呢個平台上面咧係會有個花園做到，即係有少少嘅一個綠化啦，唔係話好多，相當於望下個草皮，同埋咧望出邊。如果係高嘅樓層咧，就可以望到條河嘅河水嘅。如果同埋咧可以望到遠處嘅城市景，但係因為依家係低樓層，所以咧會俾啲樓會擋住噶啦。OK， 就係咁樣嘅一個區別嘅。咁當然呢個亦都係最低嘅一個價錢喺個位置。嗱，我都同大家講翻下，參考下呢個價錢嘅情況先。喺個2棟嘅話，2棟呢邊嘅我哋最新嘅依家呢一個價錢嘅話，2號樓下係去到11500到13600啦。OK， 咁然後嘅話，當然11500呢個價錢咧就係屬於啲低嘅一個樓層咁樣噶啦嚇。咁喺呢度都順便講一講我哋呢一個2號樓依家其實嘅話有邊啲樓層？其實咧最主要嘅話，依家被賣咗出去咧係16樓到然後19樓到27樓、28樓左右呢啲中高樓層會比較買得多嘅。咁剩低嘅其實16樓以下咧，就同埋呢一個中間嘅21到25樓，以及咧28樓以上咧，呢啲樓層都有得揀嘅。佢就係中間會被拆散咗咁解嚇。然後如果而家賣得最多嘅咧係邊個咧？係04戶型，04戶型係賣得最多嘅。咁然後呢個03戶型嘅話就會都唔少因為好多人咧貪佢平啦，同埋咧呢一個南北通嘅戶型啦，其實內地人仲係好多人會支持呢一隻戶型嘅。OK， 咁然後呢一邊個工位咧就比翻起我哋啱先睇嗰個118直廳嘅嗰02咧個採光會發現好翻好多。入邊其實完全可以靠出邊個自然光灑翻入嚟嘅。即係你如果忽略，你話如果唔睇，你唔 care 嗰個遠處嘅爛尾樓嘅呢個問題咧，呢個景觀問題咧，齋睇戶型咧呢個就冇乜問題嘅嚇。好啦，咁睇翻嚟呢一度呢間房咧，就會望到個山多好多啦。嗱，我哋咁樣望過去就望到成個亞公頂森林公園嗰座山。OK， 我哋放大少少，人肉眼嘅差唔多嘅距離望。
係啦，人肉眼係咁樣望過去係望咗山嘅。咁個單位嘅間隔裏邊嘅大細咧，其實都係好舒服嘅。呢個位置都係冇咩啲柱位，基本上全部都可以做一張訂製嘅大床喺上面嘅。嚟翻個主人房呢一度啦，咁主人房呢一邊咧，都係一個西南朝向，正前邊都係被擋到實一實。咁其實你要望景觀咧，只能夠係靠右前方右手邊咁樣望出去，高樓層望翻啲城市景咁樣，同埋望條河景噶啦。然後咧呢度位置呢個單位咧唔同嘅地方係會多翻一個細窗啊！我哋啱先喺直廳嗰個咧就冇呢個窗啊，我記得啊，咁就主要望前面。但係呢個南北通嘅咧，佢呢個位置就會多翻個窗，但係都有個缺點㗎嚇，因為呢個03單位咧呢邊係西邊，所以相當於呢個下晝係會一定西曬嘅機會㗎嚇。OK， 咁然後同埋呢個廁所都係會一定嘅西曬嘅。咁但係咧好處就係佢採光會好好多，成個衞生間裏邊唔需要話額外去日日開燈。咁配置咧都係呢啲咁樣嘅一個雙段淋浴屏啦，裏邊嘅企缸空間，星河係一直都做得好好嘅，都比較大嘅。同埋咧大家都可以睇翻呢啲牆身佢黐磚嘅，唔單止呢啲膠、呢啲封邊膠啊、呢啲尾縫啊做得比較工整啦，同埋咧施工嘅質量都 OK 嚇，冇啲咩話空鼓啊等等嘅一個情況。質量上咧，我係一直好相信星河嘅品質做工嘅一點，就只不過確實呢一個03單位嚇，我哋有啲缺點，望出去景觀各方面嘅問題，朝向啊呢啲問題，冇完美嘅樓啊，樓無完樓啊，硬係差些少嘅。好啦，咁過嚟呢個04單位啦，04單位都係南北通嚇，直接行入嚟。咁我哋咧呢一個位置第一間房咧係會被樓擋到，中間就望少少嘅，到時候呢個位置會拆咗佢嘅，望少少一塊花園呢一塊 ，OK。嚟翻都係南北通嘅一個間隔雙露台，咁我哋呢一個露台係朝咩向咧？東南向嘅，呢個露台係朝東南向主露台。咁呢邊咧04單位直接係望我哋嘅一個最大嘅嗰個亞公頂山嘅，係啦，呢個山景喺自己嘅左手邊，而且咧佢呢邊係冇咗嗰個爛尾樓嘅嗰個景觀阻礙，冇咁核突啦，係嘛？咁但係咧前邊正前方嘅話就真係冇太多嘅景觀，望花園咧有一小部分咁樣。到時喺嗰個依家係呢個1座啊，呢度係2座，隔離係7座，咁呢一塊就呢幾座樓之間夾住嘅呢一塊花園就咁多啦。望嘅話，咁副露台就望多少少，但係副露台呢邊咧係望遠景。相當於係望下邊啲樹啦，同埋遠處咁樣。如果高樓層咧，其實我哋可以望到後邊嗰啲山嘅，樓後邊係有啲山嘅。OK， 我哋不過咧就會夾住一部分，嗰啲係山嚟嘅，但唔係好多。OK， 咁就係咁樣嘅一個情況。旁邊嘅廚房咧就做一個都係大 L 型嘅啦，你到時可以改成 U 字型亦都得嘅。呢度位置可以做一排訂製嘅櫃，呢度咧放一部嵌入嘅雪櫃上去，咁樣亦都 OK 嘅。而且呢個廚房嘅空間係比較大嘅嚇。咁入翻房間裏邊去睇下先啦。呢間第一間房，咁直面望咧都會有少少樓比較近嘅嗰個感覺啦。但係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咁樣從呢邊望翻到我哋5座期間到時嗰啲擋板全部拆晒咧，呢度係咁一條過去，一條罅過去啦，咁樣望嗰啲花園嘅。但係都至少係有花園望啦，講真。咁然後再過嚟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衞生間。你會發現依家係完全冇開燈嘅，咁係咪採光好好多啊？呢邊不過咧呢一個單位我哋覺得佢真係比03單位有好好多嘅地方咩咧？佢呢啲房全部擺翻咗喺我哋東邊東邊即係同我哋03係對稱噶嘛，一邊東一邊西啊嘛。包括呢間房亦係冇開燈嘅情況下，都係非常光猛，而且咧遠處係比較開揚嘅。OK， 雖然就冇咩特別嘅景觀望啦，都係啲樓嚟嘅遠處，但係至少佢係遠嗰個樓間距係比較大嘅。咁嚟翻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呢一邊嘅話，我哋就望翻個山呢度，而且都係可以實現叫做冇開燈嘅情況下啦，唔係暗廁嚟嘅，都係啲電動馬桶嘅配置係一模一樣嘅，呢啲就唔多講啦。入邊就都係主人房東南向，但係呢個位主人房咧就變咗我哋
啱好錯開咗啲樓同樓之間，咁可以從呢個位置望過去，一條過去都係望花園到時候 ，OK。所以嘅話，呢一個我哋嘅呢邊係啦，可以望埋個山嘅 L 字位呢個位置，一個 L 字形嘅窗270度，咁呢邊係望山景，所以呢一個118嘅南北通咧，亦都係成個最貴嘅，成個2座最貴嘅一個單位嚟嘅。當然啦，要揀翻高樓層佢會貴，低樓層會平啲咁解。但係你想開揚咧，亦都要揀翻啲中高樓層咁解噶啦嚇。OK， 嗱咁啊，全部4個單位都睇齊啦。咁簡簡單單睇到呢度，咁同大家係啦，1號樓有啲客戶可能都會問到1號樓仲有啲咩樓層啊、貨量啊咁樣，有啲邊啲單位仲有貨量可以揀咧？首先嗰邊嘅118就係已經冇咗噶啦，因為嗰度冇，所以先推出呢個118方啫嘛。咁然後去翻到我哋嘅大家最中意嗰隻129方嘅橫廳咧，其實依家都冇乜揀啦，剩翻天地樓，一個30樓，一個2樓，真係叫做天地樓噶啦嚇，一個係最低嘅，一個係最高嘅。咁然後94方嗰隻3房單位咧，剩低有幾個樓層可以揀下，一個係2樓，都係有天樓就冇咗啦，即係頂樓冇咗啦。咁啊，剩低一個2樓，一個24樓，一個26樓同埋29樓。如果除去一個2樓最低樓，咁除去一個唔好聽嘅數字24樓之外，其實有得揀嘅就係一個29同埋26樓啦，94方嗰個3房。咁如果你話有啲人覺得我唔介意嗰個24樓呢個數字嘅話，都可以揀多翻有3個樓層可以揀下。咁1號樓剩得最多嘅話，就係嗰個131方嘅嗰隻戶型嚇。嗰隻大4房，因為點解咧？嗰個總價高啊，而且亦都係最貴嘅嗰隻戶型啊。雖然咧129方佢都貴啦，但係呢個131方比佢仲貴，所以佢咧基本上中高樓層都有得揀，反而佢係賣咗邊啲咧？賣咗啲中低樓層比較多，因為佢呢隻戶型嘅話，佢低少少，佢價錢總價都會低翻啲啊嘛。咁有啲客戶咧就諗住睇咗個價錢份上，就睇翻啲中低樓層，反而中高少少嗰啲咧就冇乜人去買啦 ，OK， 咁然後2號樓呢邊基本上依家樓層就都有得揀嘅，賣咗嗰啲樓層咧就係嗰啲咩6、7樓啊、9樓、10樓啊、16樓、20樓、19樓、22、23然後25到28樓基本上就係咁樣，中間零零散散去賣咗嘅，就係我啱先講到嗰啲4隻嘅一個戶型。咁依家咧同樣都係可以做到一個2萬蚊嘅首期咧就可以上會啦。咁我哋一座嗰邊咧就係一個12000到13800、3900咁嘅價錢啦。咁但係而家剩低嘅貨量嘅咧就會低翻少少，因為都唔係啲咩特別好嘅樓層嚟噶啦。咁然後如果我哋依家呢個2號樓嘅話，佢最低咧就去到11500、11600左右有得成交。咁最貴咧去到13600左右咁樣嘅一個價單。咁1號、2號咧就係我哋2梯4伙嘅，同之前嗰啲係唔同嘅，因為之前嗰啲咧就係做翻啲細戶型為主啊嘛。5號樓、6號樓嗰啲咧就係屬於一個2梯6伙嘅。OK， 咁然後咧物業費就2蚊雞。然後依家呢個1號樓同埋2號樓咧交樓時間都係去到27年嘅4月份嚇，同大家如實講翻呢個情況先。如果係接受唔到呢個交樓時間咧，可以 pass 嘅。但係如果你話中意呢一個片區，我星河丹提首先近高鐵啦，咁自己社區裏邊嘅配套有齊全啦，有超市、有電影院、有開起新無數嘅街鋪、有體育樂園等等等等嘅呢啲齊全嘅配套咧，咁就可以考慮呢度嘅，都冇問題嘅。總之都係一句講晒，樓無完樓嘅，總係差那麼些少要麼係地段唔得嘅，但係佢戶型設計好靚；要麼咧就係地段好靚，可能咧設計上或者係景觀上會或者朝向上會差些少；要麼咧就係好多東西都唔錯，但係個價錢咧又貴得滯，所以真係冇100%嘅完美嘅。睇翻自己最緊着緊嘅嗰樣嘢，睇翻自己嘅預算，睇翻自己最中意嘅係朝向啊，定係景觀啦，定係話個地段同配套咧咁樣去側重咁樣去篩選啱自己嘅產品就 OK 啦好啦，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同大家上嚟睇咗呢個2號樓嘅一個實體景觀，幫大家參詳翻唔同嘅單位之間點樣選擇景觀，實體景觀都拍俾大家睇，因為之前上唔到嚟，所以好多人係睇唔到呢個實際嘅景觀係點嘅樣，即係叫做盲買嘅。依家可以睇到啦，俾大家睇翻詳細嘅。如果未買嘅咧，亦都可以睇翻依家咁樣嘅一個景觀情況，睇自己接受到嘅話，就選邊隻單位就 OK 噶啦。
好啦，咁如果有興趣對星河單提依家嘅產品有興趣嘅話，都可以聯絡翻華迪夫婦呢邊過嚟同你實地去睇樓上嚟實地咁樣感受一下每一個單位嘅情況，邊個啱自己同埋咧計翻個詳細嘅價單，睇下咧個月供方面係咪符合喺自己嘅一個預算範圍內就 OK 啦。好啦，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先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